呢個開始食嘅，呢個叫做黑蒜菊花燒賣王，有6粒，你老婆食咗1粒。好耐未食過咁滋味嘅鳳爪咯喎！有特價喎，整得幾好食喎，係啊，仲要特價喎，係啊，幾好喎呢個，啲味又啱啱好。技術，但係咧就整到一個不規則嘅形狀咯，就掛咗個頂嘅，好藝術，好靚，幾薄。啲薄胎嘅呢啲，好靚啊！打爛咗1000幾蚊。係啊，佢應該係一隻左邊喺入。而家8點半，差唔多9點。8點半啊！呢度天河啊，啲人趕住翻工呢啲咁咯。我哋去海珠區，係飲早茶。好朝頭早係天河呢邊，冇咁好開車，即係比較繁忙嘅。呢條車道係不過廣州開真係唔可以急㗎，唔到你急嘅亦都慢慢嚟咯。繁忙啊！朝頭早就要經過呢啲，呢邊已經算好㗎啦，即係起碼都有咁多條路線啦。如果荔灣嗰啲仲煩，呢啲咁樣，但係荔灣又冇咁多車嘅啫。荔灣啊少車，但係條路啊窄啲咯。荔灣唔係冇咁多車，而係冇咩人，盡量都避開過去。畢竟天河啊有雙向3、4車道，又準備全運會啦。開幕式仲要喺廣州舉行。係嘛？喺南沙啫，市區好似冇咩搞。單雙行，到時仲要。即係汽車啊！唉，按單號、雙號嚟出行。滴滴咁點啊？到時真係開電雞先得啦。坐地鐵，坐地鐵冇所謂嘅。呢邊就係琶洲。琶堤啊，琶洲啊，進入海珠區啊。冇錯。應該喺依附近嘅啫。就係前邊就仲有1分鐘到。仲有1分鐘啊？平時係經過啊多啦，經過多飲茶第一次。係啊。各位觀眾早晨啊！我哋嚟咗茶樓啦嚇，呢度係赤崗啊。不過我哋今朝都諗咗好耐，究竟係揸車嚟啊，呢個人士係搭地鐵嚟嘅。咁啊，最終咧就決定揸車嚟啦，因為呢度附近地鐵站都可能幾遠。不過咧，就呢度絕對唔係嗰種好唔旺嘅地方，因為點解咧？佢係好近天河㗎，喺天河獵德過橋過嚟呢度揸車㗎，3分鐘就到㗎啦。好快嘅，呢度咧，但係地鐵就唔係好方便。但係呢度咧就係當地即係附近其實都係有城中村啊，啲城中村啲阿伯啊過嚟飲茶咁嘅呢啲掟翻杯啊嗰啲咁咯。佢又唔似係番禺嗰種嘅，番禺咧就冇咁城市化啦嚇。呢度咧就即係近天河啊。今日特價16蚊8鳳爪，同埋手工撈粉。芝麻紅豆餅、牛肉腸粉，基本上都係飲茶我哋會見得到嗰啲啦。咁有1、2款係比較特別嘅，蒸飯又有啦。先頭見到係有個燒鵝瀨粉嘅，艇仔粥。琴日我朝頭早食過艇仔粥，仲有燒鵝瀨粉咧，鹹薄撐、鹹水角。薑汁糕、蘿蔔糕、燒鵝瀨粉啦，18蚊8嘅喎，可以試下。但係佢寫住係莞味，即係東莞嗰啲瀨粉係好似桂林米粉咁嘅。不過咧午市啊都會有特價，呢個湯好吸引啊！呢個係靚湯啊，土福嚟9蚊9，唔麻煩。有蝦啦、燒雞啦。
都幾多嘢食嘅。唔得咧，其實海珠區係多嘅。呢一種咧，喺唔係點樣停車咧？因為嗱，我哋成日講市區食嘢停車難啦，喺海珠區呢度咧就唔同嘅，喺餐廳門口停車嘅。鹹煎餅都有，金沙湯圓以前好興食呢個，而家啲人食少咗。雙皮奶，不過雙皮奶估計都係來貨嘅啫。呢個啊不打折啊，咁有趣。咁即係意味住咧，佢哋係會既會有特價嘅點心啊，賣完即止啊嚇，仲要唔係指定日子喎，係你全部剔晒都得特價點心啊。但係呢啲就唔打折嘅。咁呢個咧就除咗呢個以外咧，全部都會打8折嘅，係8折。蝦餃王街點，咁街點幾錢啊？揾唔到街點幾錢？哦，揾到啦，街點26蚊，26蚊8折咪20蚊到啦。啱過9點鐘，我哋係落好單4個點心，先後咧喺過嚟嘅路上咧，即係未夠9點，啲人趕住天河翻工，哇好急，嗰啲電雞啊全部飛晒出嚟，所以即係因為我哋平時咧朝頭早呢個時段咧，如果係飲茶，一係就市區即係龍津路嗰啲咁啊，坐地鐵去得，揸乜鬼嘢車啊，係嘛？呢邊都好方便。啊，方便還方便，但係嗰啲人開車好急，無論係4個轆一經天河就係咁啊。朝頭早唔想經天河。係啦。即係往西行好舒服。哇，急到嗱，我哋平時中意去西面嘅。芳村咁呢都係咁噶啦，係嘛？再西同德圍嗰邊啦。係，同德圍。哪怕白雲區都得，呢反方向嚟㗎嘛。係。呢邊係天河啊。朝頭早個個都廣東啊。就係咁啊！你要知道，廣東行就多人咯。冇錯。嚟喺呢度飲茶咧，基本上都係住附近嗰啲街坊咁啊，所以樓下停車位咧係冇其他車停嘅，係我哋嚟到之後，再有另外一部新嘅車入嚟嘅啫。嗰個似係遊客嘅。但係我哋睇見面前就係全部都係附近街坊。其實飲茶呢度其實屬於赤崗大堂啊。咁我哋現時係聽緊一個牌子咧。斬料叫大堂燒，我唔知係咪嚟自呢度啊？係都唔出奇。而家就話市區唔俾燒啫。以前好多工場，西華路都係工場啦，係咪？咁嗱，就喺咩位置咧？赤崗大堂汽車總站，呢度有汽車總站，好似有喺後邊有巴士站嘅。嚟到一個經常唔嚟嘅地方，講下樓價。呢度附近聚德花園80幾平方米啊，3萬蚊啊，32000蚊啊！聚德花園呢個平啲，唔知點解啊，170萬啊！咁即係起碼都全部都百幾萬啦。呢個貴啲，可能佢向南啊，95年樓齡，哇，爭啲貴過我哋住嗰度。唔係喎，喂，呢度有地鐵站喎，大堂站喎。有幾遠嚟呢度？遠過我哋屋企行去地鐵站咯。仲有嗱呢個咁50平方米都要150萬喎。咁啊，但係都算近地鐵啦，都幾貴喎。而且佢唔係新樓嚟喎，而且仲要嗰個已經算平嘅咯喎。好似堅真花園呢個又係好出名嘅，我記得係當時啲人搬嚟海珠區最中意嘅啦，260萬啊！反而呢啲樓盤有咩好處又唔講俾大家聽。如果你作為投資嘅話咧，其實正如先頭所講，呢度翻去珠江新城啊、獵德啊嗰啲係超快嘅，仲快過我上一集所講話去喺番禺啊嗰啲。番禺仲要過高速公路，仲要行黃埔大道，塞車塞到鬼咁。呢度係唔使嘅，直入珠江新城。呢度咧嗰啲樓價咧唔平嘅，租好租啊！呢度呢啲即係比如珠江新城嗰啲寫字樓工啊，又或者餐廳啊咁樣，咁佢要請好多人，咁啊咪喺度租個地方做宿舍咯。因為點解我知咧？以前我哋公司咧，即係洗衫店嗰陣啊，都會有好多員工喺鋪頭噶嘛，好就喺度租屋噶啦。我哋嘅早餐度排骨飯，呢個係乾蒸，同埋仲有一個
鳳爪，好食飯，所以老婆話今朝要食飯補翻數。係啊，琴日咧個女整麵包冇影㗎嘛，係 pizza 唔係麵包，但係食起身咧係麵包嘅味咯，好有趣嘅。清潔雙手食早餐，從呢個開始食嘅，呢個叫做黑蒜菊花燒賣王，有6粒，俾老婆食咗1粒，上邊都幾靚喎，爆彈。呢啲係手工嘅，佢可能係餡料一早做好㗎啦，包咧可能今朝包或者先頭包訂嘅，即係先頭先包，幾有食欲咁喎！睇見一道菊花都幾好食喎，係啊，都幾好食喎。佢唔係嗰啲大嚿肉喺裏邊咧，質到冚大粒嗰種唔係喎。係啊，真係有黑蒜味喎，都幾好味喎。呢個有啲創新，即係唔係話千篇一律。嗱，呢啲好難攞貨啦，佢現包其實成本仲低啊。另外2款點心咧，3款，第一個排骨飯，咁呢個咧我哋打算咁樣 DIY 嘅，同個鳳爪擺埋一齊食嘅。咁啊先頭話，琴晚冇食飯咪食呢個飯補數啦嚇，不過一定要 DIY 先得。咁再嚟咧就係一個韭菜餃，煎韭菜餃，廣州煎韭菜餃都係咁啊嚇，好大隻㗎嚇，一定係咁大隻先得嘅。大家講個古仔，其實我好少會講呢啲話題，不過嚟到而家係可以講下，就係有時候咧我哋飲茶咧聽見，越嚟越多人咧講嗰啲中國股票投資之道啦。咁啊，因為事實上咧，即係耐冇睇，一睇翻，哇，都升咗好多咯喎！好正啊！咁係啊，股票升到咁啊，個個咧就笑㗎啦嚇，食咧就食得開心啲嘅。咁好耐冇睇過。係啊，通常都係咁㗎啦，即係擺低唔睇咯。咁啊，蝕到咁就擺低唔睇咯。有閒錢又買少少，跟住一睇翻，你個老婆呀，都少有斬獲嚇。你賺大錢就不可能嘅。翻倍未至於。係未，即係嗰啲咩財富自由更加不可能。但係咧，最起碼呃翻餐茶錢食下。咁咯，咁聽嗰啲社評咧，聽嗰啲社交媒體，連台灣嗰啲名嘴都話好啊，梗係買啦咁啊！連嗰啲，因為資本係最誠實嘅，係啊，點樣吹都冇用嘅，有錢賺就得㗎啦嚇！你埃塞俄比亞定係邊度啦？啱唔啱啊？咁港股嚇，亦都係升咗好多，嗰陣仲要話港股咩啊？金融廢墟啊！其實如果喺嗰陣入市啊，我最記得匯控嗰陣，唔係你反住聽就得㗎啦，60幾蚊，40幾到60蚊，而家 double 匯控嚇，唔講第隻啦，係最講得最清楚嗰隻。你反住嚟聽就得㗎啦。係啊。人哋話你廢墟你就係啊，廢墟就咁你梗係唔好瞓身啦，借錢嗰啲梗係唔好啦，係咪先？咁啊，就算內地大銀行股農行我買晒啦，賺咗1萬零蚊就賣咗啦。而家俾我賣咗多咗30%到啦，不過都係好少錢嘅啫嚇。咁但係咧，你起碼聽見啲人講，啲股票升到叭叭聲啊，跟住好多人仲話仲有得升啊。唔使即係只要你唔係唔係借錢，唔係賣晒啲家當去，咁就得㗎啦。咁你咪有慢慢蝕少少咪蝕少少，賺咗又唔會話財富自由嘅。有一隻股票啊，琴日貴過茅台啦，做芯片㗎。係嘛？嗰陣200幾蚊，而家仲貴過茅台，幾錢我唔知啊！我淨係記得啲名嘅啫，淨係記得啲新聞嘅啫。咁飲茶咧，你就可以聽到呢啲古仔嘅。食下呢個，哇！要咁樣 DIY 先得嘅。講翻啲點心，呢啲都應該可以算係手工點心啊！呢個肯定係嘅，佢冇乜必要攞貨，未食過。呢啲唔係嗰種搣開個膠袋俾你食，咁呢個蒸飯啦嚇。試下個鳳爪排骨飯。我哋廣州咧啲蒸飯係中意用呢種缽仔嘅，快啊嘛，蒸好啊嘛。咁佢係真係去蒸完擺飯上去嘅。咁咧同香港唔同，香港咧就應該係會用一個不鏽鋼嗰種圓嗰種缽咁樣，佢都係蒸好嘅。佢哋用嘅蒸籠係鐵嘅，排鐵嘅。不鏽鋼嘅我哋用竹呢啲有千秋嘅啫，冇話邊個好邊個壞啊，唔係咁樣嘅。但係嗰啲襟用啲冇錯。呢啲就傳統啲咯。唔係啊，我講個缽啊，個缽容易打爛啊。
好耐未食過咁滋味嘅鳳爪咯喎，仲有特價喎，整得幾好食喎，係啊，仲要特價喎，係啊，幾好喎呢個，啲味又啱啱好，少少辣，少少甜，少少鹹，又唔會係汪油，啲鳳爪又炸得啱啱好，呢個白飯真係早餐最好。通常係100人最中意咁樣配。係啊，咁然之後就睇下個股票啊又升啦，咁好開心。不過跌嗰陣都係咁食嘅啫，多一個，呢個都幾好。嗱啲皮真係唔會裂開嘅，啲茶都好懷舊啊。越嚟越少嘅一種環境鳳爪排骨飯非常滿意，呢個鳳爪真係好耐未食過咁好。啊，鳳爪要趁熱食，因為再凍咧佢就會結埋一嚿嘅，所以我唔講嘢住，真係好食。啲飯油咁樣蒸咧，佢係會成粒見到，即係嗰啲比較絲苗嘅感覺咯，咬啲冇咁落口，好好。到嚟到煎餃啦，擺到最後呢個應該係食唔晒要打包㗎啦，好大隻，人一杯，比隻杯仲要大。隻杯就係咁啦，哇！邊仲有4隻，大點啊？係咯，大點幾錢？仲未打折喎，大點係14蚊咯，打完折咁可能10蚊多啲啦，11蚊到啦。係啊，鳳爪睇嚟係值得一食嘅。我試過啊，裏邊咧係有沙果啦，有韭菜啦、肉啦，同埋個皮咧，唔算係好薄嗰種，但係咧肯定唔係厚嘅，好脆，路邊都買唔到咁嘅價錢。大隻好滿意，係唔係細隻嗰種啊。大隻難煎啲，呢啲咧先係蒸好再煎係嘛？係啊，唔係唔熟係好撈教㗎。係啊，呢種咪好傳統嗰種咯。早期廣州嗰啲基本係咁，後期做下越出越細，有啲地方。飽啦，原價92，打完折73蚊8，幾抵74有找，抵食。係啊，即係全肉啫嘛，係啊，唔係話最平就係嗰個餃子咯，11蚊，最貴就係燒賣王咯，20蚊。如果你唔點嘅，佢有特價嘅，你仲要平。即係有啲特價。全部點晒特價都得㗎喎，你知唔知啊？所以咪咁多客人嚟呢度食啦嚇。大台上邊仲有個大喜雙喜一對龍鳳喺度擺喜酒嘅。屬於真正嘅街坊酒樓啊！呢一間，隔離仲有個，少啊！隔離係食湛江菜。左邊呢度真係大排檔啦，好多嘢食喎！嗱，呢邊係村民啊，七村啊，呢種酒樓啊，買少見少啊，真係而家。因為好容易區別嘅啫，入邊咧就好多張大台，啲人寧願坐大台都唔坐細台嘅。佢哋咧就係要搭台啊！搭台咁啊，反正都係啲街坊咁樣坐開固定嗰張台，固定嗰個位置，固定嗰個時間嚟飲茶嘅。嗱，裏邊仲有呢啲又係早茶啊，廣州灣，呢個好似好出名嘅。廣州灣印象好似好出名嘅。喂，呢度都可以，呢度順德菜。順德菜啊嘛。哦，呢邊真係好少過嚟。好少嚟。係海珠區啊。深入到海珠區，但係又唔係好南邊嗰啲近番禺。因為次次去海珠區，淨係識得去嗰個市義宮啊嗰附近咯，江南西啊。海珠好大啊！好大。前面部車係做咩嘅咧？洗地。洗地嘅。嗰個泵嚟嘅。係啊，嗰個係泵嚟嘅，高壓洗地車啊。即係環衛啊。因為有時啲地太邋遢，佢就攞呢種車嚟洗地。冇錯。嗱，旁邊係廣州塔啦，睇到。已經睇到廣州塔㗎啦。係啊，前邊就係。哦，呢度140總站啊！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叫赤江路啊。少過嚟啊！好少。冇乜幾好。我哋已經算周圍哨嘅。係啊。但係都少過嚟啊！我哋而家就先揾個停車場，剩低去市場行下，聽嗰邊嗰啲餅啊，
好好食嘅。淮山菜都好多。嗯。咁呢度咧仲有個好出名嘅地方，應該係我左手邊啦，煙仔捲煙二廠。捲煙二廠，煙廠啊？係啦，應該係呢度啦嚇。係我記得係大概呢幾個位置。咁佢好企理嘅公司，梗係啦，做煙仔啊嘛。捲煙一廠。一廠哦，一廠。捲煙二廠就係而家個楊濤廣場啊。一廠。你話大煙通啊？唔係嗰個水塔。呢個呢個都係煙仔，但係就唔係。捲煙一廠，捲煙二廠係就係而家陳家祠廣場對面嗰度。嗰度已經搬離咗中心啦。老荔灣、老越秀呢啲啊，基本啊冇工廠啊。冇㗎啦。冇啊。其他工廠都冇啦，何況煙仔啊？所有工廠都搬走晒。因為海珠比較大，海珠仲可以容納得到大啊嘛。以前啊叫河南啊，講河南啊，可能真係外省嘅唔知係咩嘢。好喎。係好多人啊。係啊，我哋好少會咁樣揸車嚟到咁多人嘅地方，喺廣州市老城區。咁所以先我哋成日講話咧，叫大家即係港車北上、澳車北上，盡量唔好將架車停喺市中心，就係咁啦嚇。我都東南西北我都認得出嘅。如果你連東南西北都認唔出嘅話咧，你喺呢度揸咧，你而家會好驚嘅，係咪？你又要睇住啲人喎，啲電雞喎，你仲要睇住個導航喎，嚇！你又唔知道個方向啱唔啱嘅噃？咁我梗係知方向啱唔啱啦嚇，咁解嘅啫。廣州塔啊嗱，前邊就係。係啊，咁我哋喺前邊一個叫南方歌舞團停車場，應該係呢度入去。2蚊15分鐘，8蚊一個鐘。係啊，算平㗎啦，一日幾錢啊？睇唔睇到？790蚊一個月，算平啦，好平啊，好經濟啊！越秀荔灣離譜啊！老荔灣同荔灣800蚊啊！搶到啊！要會員價拍膊頭先有。講個古仔，早幾日咧有觀眾問我，佢話佢想喺中山揸車上嚟廣州玩，咁咧就睇下邊度有個近地鐵站嘅停車場，咁啊一定係芳村㗎啦，唔使諗㗎啦。咁你係天河啊、從化嗰啲停咁遠，你係無謂啦嚇。睇下呢度停一日幾錢？度停一日係80蚊，我見到係咪80蚊？西朗市場嗰度啊，社交媒體講啊，30蚊停一日，即係24小時。橋底嚟嘅，離地鐵站咧，嗰度行去西朗站5分鐘到啦，但係呢度咧行去赤崗站咧要12分鐘，咁啊大家識得選擇啦嚇。咁我哋咧就入去市場裏邊行一行，睇一睇。呢度好處就係咁近廣州塔咯，咁啊睇就近啫，望山跑4萬行過去不可能嘅，都係要坐地鐵嘅。不過打架車都可以嘅，就係赤崗路，好旺嘅嗰邊。咁啊呢度可以去到中大啊，因為附近好多賣布嗰啲嘅。咁同埋咧呢度啊係當時啊老城區拆遷啊，咁起地鐵嗰啲咧，咁啊嗰啲居民你要搬走㗎，咁點辦咧？咁啊其中一部分咧搬咗嚟呢度嘅，因為我以前仲踢到波嘅時候咧，有個波友咧就喺呢度住啊，咁佢成日問佢嗰陣仲喺芳村踢㗎，咁佢話：踢完波啊，翻屋企好耐㗎，嗰陣呢邊又未地鐵喎，坐好耐車嘅，咁啊佢就唔成日嚟啦。依家咧就方便得多啦。而家10點01分，買餸好時候，好多街坊大袋細袋，我哋仲有冇咩需要買咧？好似冇乜喎，因為早幾日都買咗不少，咁睇情況啦嚇，啱買就買，唔啱買就走先。哇！成架車嚟買添，大家要坐巴士仲可以喺對面坐，恆寶廣場可以去得到，唔使坐巴士啊，梗係坐地鐵啦，行10分鐘。赤崗係8號線啊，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冇錯，就係呢度啦。喺海珠區，我哋認為啊，一個就係呢度啦，另外一個係沙縣市場，
就係算係比較大嘅。咁但係沙縣市場就而家翻新中咯。咁啊呢度咧賣嗰啲海鮮啊、水產啊都幾平嘅嚇。豬肉唔使買啦，早幾日買咗咁多。係可以睇住廣州塔嚟行嘅市場咯，但平嘅喎，全部都明碼實價。咁啊姨啊靚女啊，咪買得開心咯。割裂感係嘛？即係個意思就係嗰邊就係廣州塔呢度就好似一個農貿市場趁墟咁。喺廣州市中心海珠區算幾熱鬧嘅。哇！真係未嚟過呢邊。未嚟過，好耐之前啦，嚟過一次，都有年紀嘅。嚟過。佢最中意咪就行呢啲市場咯。有啲有價錢寫住嘅，有啲冇嘅。不過大多數都係有嘅。有啲舊屋，因為以前呢度城中村啊，咁啊肯定係好多呢啲舊屋嘅。哇！咁樣剪頭啊，染髮啊，叔叔。呢度啊改衫嘅。賣雞蛋嘅，仲寫住龍舟隊，係啊！呢度附近會有人爬龍舟嘅。仲有龍眼，屋企嗰啲都好似未食晒嘅。上次喺台山新會買嗰啲，有賣花嘅，不過咧嗱呢度啲衞生咧就肯定唔會話好似珠江新城啊咁樣咁企理嘅啦啊！大家相信都會見得到。哦，同埋呢度仲有停車場咁刺激啊！我開得入到嚟嗰啲人都技術好高喎，先係好彩冇導航我嚟呢個停車場啫，已經咪俾人一路鬧住一路入嚟嘅。有石硤龍眼15蚊2斤，哇！呢個開得嚟咪艱難啊！呢個睇唔到幾錢嘅。通常咧廣州停車場佢係會有塊牌寫住嘅，呢個係。哦，呢個平啊！嗱，你開得到入嚟叻啦嚇，30蚊1日24小時呢度，係啊，有位嘅，就係咁樣樣咯。睇下你部車有幾大咯，好細部嗰日本車應該得嘅，但係如果係好大部嗰啲美國車就一定唔得啦。呢度附近咧有煙廠，其實以前咧都有好多工業喺呢度㗎，咁所以咧你見到嗰啲屋咧好似唔係好規整啊，譬如面前呢啲咁樣髮廊嘅真係剪頭髮嘅。咁啊，同埋仲會有啲宿舍啊，各種咯。哇！呢個勁啊！我以前咧初中畢業咧，就唔知係俾人呃好定係點好啦。開心嘅係一段好唔錯嘅經歷。但係有一個當時啊9樓9嘅學校就係呢個紡織服裝職業學校，係啊冇錯。不過唔係喺呢度上課㗎嚇。咁而家呢間學校好勁嘅喎，你真係估唔到啊！但係呢度佢有個招生點喎。哦，呢個係赤崗嗰個分校，好似係，我都唔係好記得啦。1958年，當時我喺花都讀書，啱往前邊行，前邊往右轉咧，又有另外一個市場嘅喎。呢個市場係算幾大嘅嚇。當時咧，我喺花都分校讀書啊，我記得好似有同學仔講過話咧，喺赤崗係有分校喎。我估應該係呢度吧。覺得啊，赤崗好鬼遠嘅，佢哋做咩咁兩餸飯添？10蚊啊，一菜一肉咋。係啊，嗱咁你廣州你咪10蚊有一個飯盒咯。呢啲嘢食咯，雞咁啊嗱，呢兩個加埋10蚊，咁咪夠飽得㗎啦嘛，係咪？係啊，去過好多比較基礎嘅地方啦，農村嘅地方啦，都冇辦法10蚊啊！仲咁樣嘅咧，拆到好似城中村咁嘅喎。呢邊啊賣涼茶，隔離啊賣拜祭用品。記得以為呢邊仲有市場喎，冇咗，係咯，唔係咁細啊，可能佢拆咗啲嘅，可能係啦。原先係前邊嗰度入去咁嘅市場，而家變晒咯喎。係啊，我記得部車度停喺嗰個。停喺前邊㗎嘛。係啊。行去睇下，成個廣州都喺度改造緊啊！嗰啲泥路車走嚟走去，大家睇到呢個位置又係喺度拆緊啊！前邊就藝苑路，呢個方向過去就廣州塔行，你唔好諗啊嚇！你要去啊打車去或者揸車去，地鐵咩都好，但係咧確實個方向就喺嗰度嘅，梗係要整靚啲嘅，咪全部爛鬼溶溶咁。前咧我記得係停車我就停喺呢個位置，農業銀行隔離已經拆成咁嘅。所以咧有時就拍呢啲影片就有呢個乜嘢。自己都唔記得㗎，我都以為係前邊再往後行，但係攞翻個手提電話出嚟一睇咧，原來就係真係呢個位嚟嘅。
喺度講，我哋已經偏偏城記裏邊好多冇咗，你幾多都冇咗啊！包括一啲酒樓啊，呢啲都話唔定啊！明年再嚟又唔見咗噶咯噃。科技美食燒烤嘅烤生蠔，梗係要啦！嗰啲舊屋你仲唔拆咗佢？咁靚地頭啊，搬完又搬咯。咩咩嗰邊咧？藝苑路。藝苑路嗰邊全部拆晒。拆晒啦，已經全部拆晒啦。咁我哋又翻去停車場嗰邊啦，而家。咁如果係往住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就可以去得到中大咯。不過嗰邊咧停車更堪憂，不必啦嚇。剛嗰啲屋咪就係咁嘅咯，幾多層啊？4層樓高嘅陰公，好舊嘅呢啲屋。呢個叫非本院居民不得內進，新港中路仲有房出租添啊！啲啦冇鬼晒嘅嚇，剩得少啲咯。之前都仲好多嘅，冇咗啦嚇。好彩唔係今日為咗嚟買餸啫。我哋轉第二個地方，不過先頭嗰度停車平喎，8蚊一個鐘，好似係嘛？15分鐘計一次錢，好似係算平嘅嗰度。嚟，仲有呢度係有咁大嘅批發家具市場啊！呢地塊好貴嘅喎，可能係私人鋪頭啊！你唔係話市政府我要拆晒你啦咁，又唔得嘅嚇。廣州唔同其他地方，正前方咧就好多高尚住宅啦，600蚊租一個月嗰啲咧，其實都喺前邊嘅隱約已經見到㗎啦。啊，喂呢條路啊開闊好多，好過先頭市場嗰邊好多好多。上邊就係賣嗰啲裝飾材料嘅，對面又有寫字樓啦，幾高。廣州樓係啊，樣樣都融合埋一齊咁咯。埋一齊啊！隔離就咁殘咁舊嗰啲屋啦，住宅啦。歷史上都係啊。但係又唔係話好平嘅噃。你睇下綠榕路嗰度啊，綠榕寺、光孝寺，清真寺，全部一齊嘅。仲有教堂，係啊，同一條。教堂又天主教、基督教，係啊，都有。咩教、佛教嘅，反正全部教堂寺廟可以喺同一個社區。往前行就廣州塔㗎啦，咁啊喺呢度咧，即係你話你要選擇咯。哎呀，我想行下咁都得嘅，行20分鐘其實就到㗎啦。咁如果咧你係揸電車咧，你仲可以大膽啲，其實嗰邊咧就有充電嘅。因為點解咧？我以前喺嗰度踢波嘅，即係話600蚊租一個月嗰度咧，就係嗰度樓下嘅啫。咁嗰度有得充電嘅，咁你插鬼住佢，咪行過廣州塔行下咯。咁啊都唔係唔得㗎嚇，同埋嗰個停車場好鬼平，好似唔知5蚊一個鐘啊！喺廣州塔底喎，已經改造過啦，好似呢啲咁都已經算新㗎啦。而家鏡頭入去裏邊啊，睇唔到啊，呢啲咪又係樓盤嚟㗎啦。裏面又有啲便利店啊。百貨店啊咁樣，就好似呢個哥哥咁樣啊，有一部單車都唔係唔得㗎。附近咁啱又可以嚟啲中介睇下樓價，哇！嗰啲數，咦，370萬已經係最平㗎啦，我見到。珠江帝景嗱就係先頭講啊，600蚊租一個月嗰度啊，12000萬啊，830萬啊，900萬啊，638萬已經係最平㗎啦。700萬。附近都係，哇！磨碟沙花園咁貴嘅咩？3嚿幾水㗎？係咯。帝景係638萬，3房2廳。所以嗰時阿萬市長租咗600蚊。係啊，真係唔啱啊！仲有嗱，大家睇唔到正前方238萬宏景花園，42平方米喺邊度？55,000蚊一平方啊！就係隔離呢度，呢度就係宏景花園，嗰度寫住㗎嘛，睇唔睇到？已經係附近算比較低價位入手嘅一個樓盤嚟嘅。係啊，肯定拆啦，咁好地價。係啊，啲地頭啊嘛。呢啲咁都要200幾蚊，5萬幾蚊一平方喎，40平方米，即係梗係冇咁計啊！我哋上次去到台山睇見幾千蚊，爭個0都唔止啊！哇，真係台城啊！冇辦法望。冇辦法啊，望到廣州塔㗎嗬。慢慢行下行下，其實越嚟越近廣州塔，條路都算幾好行嘅。佢改造咗好多年啦，呢條路。不過附近咧，其實仲有前邊有啲餐廳、宵夜檔都幾熱鬧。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遊玩啊，你話廣州塔搞掂啊，影好晒相啊，意猶未盡，有少少肚餓，可以嚟前邊呢度食啲嘢嚇。喺呢度啦，9毛9呢個叫
紫龍匯啊，係啊，我記得個名啦。往前行咪就廣州塔咯，赤崗塔地鐵站賣水果㗎啦，賣大榴蓮啦、提子啦，隔離仲起緊一個商場添。廣州科學館原來搬嚟呢度，我都係今日先知喎，仲起緊咯。啱啊，科學館起喺呢度，咁啊而家嗰個科學館冇雷公咁遠。我哋其實嗰個科學館幾好行嘅，但係好遠啊！我哋以前未有車嘅時候去過一次，好玩歸好玩，但係實在太遠，坐幾輪地鐵。唔係帶啲細路仔去，係帶啲小朋友去睇。即係學到幾多嘢。喺南沙，即係學識到幾多知識啊！物理知識啊，各種。冇錯，嗰啲物理知識即係好似佢仲有個企入去咧，令到你啲頭髮全部豎起晒嗰啲咧，即係佢帶電嗰啲啊，好過癮啊！唔知又搬嚟呢度啦。犀利啊！就喺呢度，呢度都係好多餐廳啊、咖啡店啊，前面有星巴克，睇唔睇到？咁啊好多宵夜檔啊，再往前少少呢個位置，到夜晚咁你喺廣州塔行到夠啦，咁你再落翻嚟呢度食嘢都得噶嘛？呢個叫四季天地，冇錯啦。仲有呢間我好耐之前食過一次，多殼湯冇拍攝嘅，都幾好食嗰啲嘢，唔係嗰啲味精嘢咯。幾好㗎，仲有麵包店、星巴克，睇落都幾舒服喎。我個商場又幾靚喎，裏邊有名創優品，有賣水果嘅。對面呢度啊，科學館啊，差唔多起好咁嘅樣嘅喎，好似。終於嚟到我哋想嚟嘅地方啊，就係美術館，就喺呢度嘅啫。咁啊架車咁平，停咗喺嗰度先。既然都嚟到呢度，梗係入去睇下啦，係嘛？咧我哋喺個車度啊，見到跟住嗰個咪有個洗車嘅，咪就係呢個咯。咁樣洗車嘅，比較遠啊，行路比較遠。嚟到啦，呢個全開放嘅，唔需要任何預約就入得到去嘅。啱先嗰個保安哥哥入去唔使預約嘅咁樣嘅，不過咧都係週一不開放，咁啊傍晚就開放到5點半就停止入場咁咯。好咗之後我都係第一次嚟。不過喺呢個角度睇，佢應該係啲顏色啫係嘛？點解好似生鏽咁嘅？可能係啲藝術裝置嚟嘅。冇藝術啊睇。係冇藝術。我知佢網上睇，中間有副鋼琴嗰度咯。哦，去睇鋼琴。呢邊係美術館，隔離係科學館，咁啊可以兩個館一齊遊覽。然之後仲可以去埋廣州塔。其實廣州重要嗰啲景點係免費。係。絕大部分有好少一兩個。冇你廣州塔除外啦。如果免費啊死啦，個個上。梗唔得啦嚇，梗唔得啦。爆啦嗰度。佢咪要預約咯，搞到時真係想睇嗰啲人睇唔到咯。係啊，嗰個收費應該。我自己都未上過去。揾日我哋上去睇下，嗰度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嚇。就赤崗塔應該係。赤崗塔呢個站啊。應該係啊嚇。咁就喺呢度，咁好方便嘅都。其實就唔使好似我哋咁樣行嘅。我哋係。我哋係順便行下，食飽冇嘢做咁解啫。幾近廣州塔係咪？咁你係完全可以喺呢度直接上去，就算你唔上，你喺度影都好靚㗎呢個位。啱啱咁樣呢個位影埋去，個構圖幾靚啊！咁嘢咧，你即係隨便睇一個咧。嚟到現場睇。嚟現場感受一下。不過咧，可惜今日啲天氣就唔係話暴曬嗰種。即係嗰種龐然大物啊！喺你面前。就喺你面前。哇！好多小朋友嚟呢度參觀。廣州美術館、廣州藝術博物院，好藝術。同埋裏邊冷氣好夠勁咯，我就係知。我企喺呢個位置已經感受到啲冷氣。嗰啲小朋友就喺度，係俾㗎，因為你要俾啲市民啊唞涼㗎嘛，係啊，佢只要唔好喺度唱歌跳舞同埋賣紙皮就得㗎啦。你入咗嚟美術館啦嚇，多人啊隨便入嘅啫。只要過一個安檢就得㗎啦。咁佢哋呢度藝術主要係一啲雕塑類嘅為主，我估嘅嚇，就唔係繪畫類嘅。中間仲有一個彈鋼琴添，
哦，就係呢個鋼琴喎。啊！呢啲你要識彈先好。係小朋友啟蒙下都好嘅。仲有一個叫西冷的風互動體驗館，即係咩咧？嗱，好似呢個古人咁戴住呢個 AI 眼鏡啊，咁啊睇嗰啲AI 嘅影片咯，就喺呢度落去嘅。咁啊39蚊一位嚇，就喺呢度落去。好，呢個叫做月餅啊，羊城八景主題月餅就喺呢度行入去嘅啫。同埋仲有雪糕賣咯，20蚊一個，有得保管行李添喎呢度，但係就細細件嗰啲咯。啲手扶梯咧只可以上，撳嗰啲電梯只可以落。我估㗎咋，好似喺社交媒體睇過，因為佢唔想你啲參觀者咧一嚟到就睇啲酒，要你慢慢睇，咁所以咧就單通道向咗上先，去到樓上啦，睇完啦再落翻去咁嘅。哇！嗰個機位啊，即係嗰啲陽光直接射落去下邊個地下，射跟住中間有副鋼琴，好靚啊！嗰張相，我就因為睇到嗰張相先至嚟嘅，先至決定嚟。係啊，因為其他嗰啲啊，大同小異，係嘛？唔好咁講啊！終於我哋入咗嚟睇畫啦，不過呢啲地方要好安靜嘅，咁啊唔好講咁多嘢，慢慢睇。喺度欣賞下，提高下自己啲審美都係一件好事。咁啊，同埋呢度下邊咧，佢又有寫係咩畫嚟嘅？邊位作家咁嘅畫家？呢啲叫咩？呢啲叫拓印啊！嗰啲拓印嗰啲集啊！嗰啲書法家印寫嘅，就有咁多人啦。啱先睇見咧，有啲作家啲畫家已經走咗咯。梗係走咗啦。係啊，年紀好大。係啊，舊嗰啲相，清朝咁樣。1818年。1918。1918年喺度都成100歲。喺度思考緊，可能呢兩個人。對望。拿督啊。喺度對話。吸咗你冇吸啊？冇吸啫，嗰啲係要知名啲啊。好藝術。38年識欣賞。對話咯，咪喺度，各自表達各自嘅觀點，隻手一個向上，一個向下。銅嚟啊！一個人係講緊，一個人係聽緊。銅嚟㗎，佢有啲似木啊。跟住去到47年就着翻呢啲衫啦，就唔係着嗰啲有啲人着西裝咯。上邊係清朝人嚟嘅。清朝有人着西裝㗎啦。呢個係畫芭蕉圖。芭蕉啊！又係有紅色嗰啲花㗎喎。桃花潮。佢係1983年嘅作品嚟嘅。其實咧未裱起身之前咧，佢就係中間呢個咁細幅嘅啫嘛。一裱起身咧，好睇好多喎。以前少林宮咪成日學呢啲咯。成日學呢啲啊？唔係啊，即部基本上係呢種畫水墨畫，寫個意境嘅就係。係。即係畫一個意境。一筆畫落去嗰啲咪叫寫意咯。水墨畫。係啊。我學過呢啲。哦，寫意。係學咗冇幾耐，啲老師啦開始係教。咁啊臨摹啊開始啦。唔使臨摹，全部攞。唔使臨摹。即係佢唔使攞嚟，唔使描完咗個咩，直情就刻嚟就攞墨水畫咗一撇，跟住。嗰時啊畫咩白菜啊嗰啲咁樣。白菜。係啊，仲有金魚嗰啲嘢。點解我要用手機影咧？因為成個展館咧都係好暗嘅，所以我只能用手機拍攝咯。呢個又描述得好細緻喎。書畫大師，水墨畫大師。有山有景，你係可以睇得到佢嗰啲前後景深。山水畫大師。呢啲嘢咧，佢走咗先後先值錢嘅。通常都係咁嘅咧。係啊，即係等下陳白石嗰幅咁樣。不過陳白石未走之前都好出名㗎啦。走咗之後佢更出名啦。就會值錢啦。咁啊呢度有更多嘅作品啊，都係一啲山水為主啦，仲有個畫咗隻鳥出嚟添。
左邊有啲人文㗎啦。呢個係一個咩？點解唔係滑殼嘅咧？呢個露絲叫做 rose， 唔係呢兩個字。嗱呢度咧就有寫住扇，即係佢擅長啊大寫意花鳥畫。大家再睇下呢個啊，好似畫到小學生咁，唔係嘅，因為通常咧寫意嘅即係一筆過嗰啲咧，佢唔會有好多好細微嘅畫筆嘅，用寫意嚟畫呢個花鳥咧不多。識睇嘅就覺得好有藝術價值，唔識睇就以為係幼兒園啱畫嘅。啊，我梗係知啊，但係咧，你係可以睇到嗰啲墨水深淺啊，咁啊造成一個景深咯，係咪？咁啊好明顯隻雀就喺前邊。佢就係幾筆畫出嚟嘅啫，其實就係幾筆啊。越簡單越難，同埋中國嘅文學啊藝術咧，最高深嘅境界就係留白。啊，佢留白咗好多。呢度再向大家講下交通路線，非常方便。地鐵站赤崗塔站 B 出口就喺呢度出嚟啦。咁你仲可以去埋赤崗塔，不過而家可能都未開放住。係，我曾經去過一次，嗰陣仲係疫情，梗係唔俾啦。唔俾上嘅。佢其實唔係保護佢，怕你跌咗個人落嚟咁啫，好玩啊！而且你以前嘅建築嗰個搭一下咪冧咗點啊？不得了啊，文物嚟啊嘛！文物嚟㗎啦呢啲。有一個裝置喺上邊喎，呢個係咩藝術品咧？大家睇唔睇得出？我係睇唔出㗎。檀香嗰啲味啊，我係用嗰啲藤嚟織㗎。以前我哋細個瞓覺咪有嗰啲枕頭用藤織嘅，佢應該就用翻嗰種技術，但係咧就整到一個不規則嘅形狀咯，就掛咗個頂嘅，好藝術喎。茶杯好靚，幾薄。啲薄梯嘅呢啲，好靚啊！打爛咗1000幾蚊。係啊，佢應該係一隻，左邊係880，一隻係1000幾啊，右邊係1500。朝頭早攞去飲茶，薄到一張紙，要攞個盒裝住，同埋仲有呢個都好靚啊！呢啲好現代咯。呢個好靚啊，有個粒荔枝喺上邊。睇啲百幾蚊呢個。呢個百幾蚊。你睇嗰啲做工就知啦，就咁係現代好多。你睇呢啲咁薄都可以喺上邊有嗰啲上色嘅花紋嘅。去景德鎮啊，好多呢啲咁嘅光眼。好多茶葉啦，同埋後邊一啲茶壺售賣咯，好優雅。呢個係講緊一個咩故仔喺度撩耳仔，四川嗰邊採耳係。即係採耳屎啊！你。仲有棵樹喺隔離啦，同埋下邊有隻狗喺度瞓覺，好舒服咁嘅樣咯。隻狗同個人都好舒服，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呢度嘅？呢個應該係中大南門，應該係咁叫啦。呢個係中山大學裏邊嗰啲景象嚟嘅，主要係畫中山大學裏邊嗰啲景色，有深有淺啊。有後邊嗰啲景色咯，每一個堂都有。呢位女士啦，阿方女士嘅作品嚟嘅。呢啲睇咧睇得出嗰啲筆觸係好細嘅，同埋啲構圖都係嗰個角度好好喎。呢位方女士啱啱喺面前行過。行過嗰隻咁似嘅。係啊，咁啊即係影相梗係嘅。佢哋睇翻自己嘅展覽。係啊。啱行過，我仲要話美院不如掛唔得啦，全部嶺南風格。走咗去。聽到啦，先頭咧，我哋入嚟嘅時候見到3個小朋友，嗰啲叫戀彈，有一個識地，但係都唔係好叻。但係而家聽見有人識彈啦，下邊個鋼琴啊，嗰個男仔識彈咯喎，個妹妹就企喺隔離睇咯。我哋都係時候翻去㗎啦，由一個飲茶講股票炒賣到過嚟呢度睇下啲咁高雅嘅藝術。廣州就係一個咁融合嘅地方嚟㗎啦。咁然之後你又可以過翻對面食嗰啲豬大腸啊，嗰啲宵夜大排檔啊咁咯，又或者上廣州塔買 souvenir 買，冇錯。下集見，拜拜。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先頭個鳳爪好好食。廣州大橋喺度。
咁啊，我哋由海珠區翻對面就係天河啊，海心沙。廣州塔喺旁邊，中間嗰個係海心沙，左邊呢度落去係二沙島，二沙頭啊，大沙頭二沙島。